度就係玩運動嘅，有一場跑步啦，2場跳遠最好分數嘅，同埋1場跨欄最好分數嘅就會係第1名。而家睇我跑步啦。碰碰車好好玩㗎，可以1人1組，2人1組。但你睇睇個規則，睇你夠唔夠高度，可以1人1組先。開始玩賽博飛動啦，我哋。係咗，有啲教。幾耐啊？驚嘅就幾多時間啊？慢慢就唔驚㗎啦，係嘛？開波睇就開始啦。好似有多咗。水嘅水晶撳一撳屏幕睇下先，而家就可以行啦，出發咯！嗱呢個咧就見到喺度啊嘛，咁啊呢個反呢個，呢幅嘅就再反嗰幅嘅，咁啊將喺呢度咯。最後一個水晶先，撳一撳掃描掣，撳啦，我係琪琪專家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